大家好，我係多士雞。我哋今日要講嘅故事係走到樹林中，作者格爾珀基斯。大家好啊，我係呢本書嘅主角，我會帶你哋一齊行入去樹林入邊。不過呢，我而家搵緊小吉啊，佢大概就係咁高啦，啲毛就係啡色嘅，有條尾咁啦。有時佢會喺呢櫃度啦，或者喺呢度，或者係咪喺花園度呢？定係喺床下底啊？哇！搵到你啦，唔好喐，搽啲防曬霜，戴返頂帽，睇落同我一樣，好主意。喵！我鍾意打扮成咁樣，一齊去出邊行下，望下四周嘅嘢，我哋會見到野生動植物，葵花鳳頭鸚鵡會喺度唱歌。我會話俾你聽佢度唱咩嘅咧？聽到喜鵲喺度唱歌嘛？仲有笑翠鳥，我都分唔清佢哋嘅。巨蜥出現嘅時候，黑頭亢鳥就會比平時更加嘈。如果細心睇，可能會發現巨蜥呢。睇下山火之後樹上面生出嚟嘅新芽。哎呀，小袋鼠會突然間出現，嚟休息一下。樹木嘅氣味係咪好香呢？將啲樹葉壓碎，然後聞下，係尤加利葉啊！呢啲塗鴉係小毛蟲食樹皮嘅時候留低嘅記號，可能係個暗號啊！佢話真係好食，好食到停唔到口。或者你唔知呢？我睇得明佢哋啲記號㗎。你覺得啲雀仔喺度傾咩啦？呢條小路又斜又濕，小吉，你小心啲啊！喺樹林度大嗌一下，出外行下嘅感覺係咪好好呢？而家又要返上山啦，小吉，你真係唔使休息下咩？可唔可以再影一次啊？我頭先好似眨咗眼。我知啊，小吉，我都鍾意一齊去出邊行下㗎。故事就講完啦。你哋又鍾唔鍾意去樹林玩呢？你鍾唔鍾意樹林呢度安靜呢？